九型性格最耐人尋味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嘅變化。咁亦都係造成咁咧，有啲人覺得佢唔容易嘅喎。我會形容咧，易學難精。九型性格有一個學問，就係知道每一個性格喺唔同嘅環境嘅變化，我哋叫做受壓同埋自在。其實受壓咧係一個當事人突然間感覺到好無助，唔知道點做嘅處境嚟嘅。今日我想講嘅就係諗嘢諗得最完整嘅，不如咁講，全方位多角度諗嘢嘅6號性格嘅人。其實如果你問我咧，當佢有壓力嘅時候咧，佢個腦只會轉得更加快，不停喺度諗方案嘅啫。不過咧，有陣時諗得太多咧，我哋就會轉空噶咯。咁嗰陣時候佢會點咧？原來6號好受壓，好受壓，好受壓。佢突然間佢就會覺得點啊？死啦！deadline 喺前邊啦，死線嚇，我又未做到嘢，算啦，做啦。咁我哋就叫呢個特色叫咩咧？唔做，衝去做，唔做，衝去做。其實意思係咩？未做之前啊，嘥晒時間去諗。但係因為壓力嚟啦 ，deadline 嚟啦，老細拍台啦，或者媽媽逼落嚟要交做完個功課咧，佢突然間就會有一個衝動。佢就出現咗9型性格裏邊最有行動力嘅3號性格嘅人。不過呢個3號性格對於6嚟講咧，其實係要付出代價嘅。好嘅地方就係佢做到成績，唔好嘅地方其實喺嗰個時候咧，佢突然間好似罔顧咗好多周圍人嘅感受。佢突然間衝出嚟，你快啲俾我，我老闆要你再唔做俾我就死啦。咁好似去逼佢嘅下屬，逼佢身邊嘅人。不過6號始終心裏邊都係想大家關係好嘅，所以佢逼完你之後咧，又會走翻嚟，對唔住啊，頭先咧因為要趕，唔好意思啊，下午茶我嘅咁6號受壓攞到3號嘅成績，但係要小心，你會突然間變得好操之過急，甚至有陣時無情疏忽咗人嘅感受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一個6號要健康咧，就係減少佢嘅顧慮，減少佢嘅擔心，反而變成點咧？就攞咗一個自在位。佢嘅自在位係乜嘢啊？係9號性格。其實9號性格俾到6號嘅最大特色就係，其實呢個世界一定有一個自然嘅軌跡嘅，你急嚟都冇用嘅。仲有船到橋頭就自然直，唔好咁緊張。所以如果一個6號能夠去到9號嘅狀態咧，佢應該係好自在。咁點樣可以做到好自在咧？我相信有陣時6號如果能夠去多啲大自然啦，盡量去接觸，因為大自然係唔係你控制嘅，唔係你計算到出嚟。咁佢放空佢自己嘅腦，享受下天人合一嘅境界嘅時候咧，佢就攞到個自在啦。喺嗰個時候咧，佢同身邊人嘅關係又會好啦。最重要，佢內在攞到個和諧。你諗下，一個成日諗嘢諗到瞓唔着，有好多顧慮嘅人，你係咪好想有9號呢一個咁舒泰、咁自在嘅情況呢？